好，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開關扣先啦。咁其實咧，當你攞到條繩之後咧，你就請你將佢咧就變成將佢分開3份，即係等份咁樣分開3份。好啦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個開關扣係需要好多繩嘅。咁我哋咧就開關扣個尾咧，就其實就係呢一個位置噶啦。咁我哋就會攞最長嗰條咧，係負責咧去做蛇仔咁樣咧去捐繩嘅。好，咁你呢度咧又揾隻手指去幫一幫自己啦，因為一陣間你又要穿翻過去嘅。咁你呢度圈住佢之後咧，咁你就攞呢隻手1、2呢度撳住啦，唔好俾佢縮過去啦。3、4係啦，你綁咗4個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咧穿過去呢個窿窿嗰度先。跟住第2部分咧，呢度就有4個圈，係咪？咁我就喺呢個4個圈嗰度咧，就穿翻過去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狀態咧，你咧就要捉住最尾嗰個繩結，因為等佢對稱嘅，即係2條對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一路擰一路收窄，一路擰一路收窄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咧會越嚟越成型噶啦。咁而家都唔靚嘅，因為呢個開關扣太大啦。咁你咁大根本會跌晒啲嘢出嚟嘅。咁你就一路轉，鬆翻啲繩，目標就係令到佢最尾嗰度係對稱到嘅。好啦，呢度要拉實下，咁啊對稱。好，咁你就完成噶啦。